定係話生膠原，但係你有冇諗過你皮膚最需要生嘅到底係邊一種膠原蛋白呢？如果你瘦削、塊面好凹、皮肉分離嘅話呢，你真正需要嘅呢就係一型膠原蛋白。點解呢？一型膠原蛋白呢係皮膚入邊最粗壯、最堅固嘅膠原蛋白。用起樓嚟形容啦，佢就係你皮膚嘅主力牆。皮膚夠唔夠飽滿，線條夠唔夠流暢，全靠佢。面瘦嘅人呢係冇脂肪幫手撐嘅，一旦一型膠原蛋白斷裂流失，主力牆一冧呢，鬆弛、下垂、紋路全部都會浮晒出嚟。所以面瘦嘅人係特別容易顯老，特別容易顯憔悴嘅。咁我哋可唔可以叫皮膚專心生多啲一型膠原蛋白呢？可以嘅，但係你嘅精華要識得落 order。所有膠原蛋白呢都係由纖維母細胞生出嚟嘅，但係佢係唔會知道你究竟想生邊一種。你要俾一張任務卡佢，而信號肽就係呢一張任務卡。我哋新引入嘅北海道馬胎素精華含有320種高活性小分子嘅胜肽，最值錢係咩呢？呢啲勝肽保留咗完整嘅信號功能區，即係完整嘅密碼，可以精準咁叫母細胞唔該，你生多啲一型膠原蛋白俾我啦，我嘅主力牆需要加厚啊！實驗證實4日可以激活母細胞，5日咧可以增厚表皮，14日持續生產一型膠原蛋白。咁靚嘅精華，我哋一定係會用 bubble 去做嘅。13支針仔製造無數嘅注滲通道，啱啱好嘅微破皮，可以激活皮膚搶住吸收精華，吸收率高又唔需要做高能量肌，係一個輕鬆又唔使挨痛嘅逆齡療程。你塊面需要更多嘅主力牆嗎？嚟試下啦！